各位 DK 嘅聽眾，大家好，我係白明漢。大家好，我係冰水啊。咁其實 dating 咧都有個迷思嘅，因為以前嘅我咧睇其他導師嘅 YouTube 啦，咁就係睇佢哋啲片就覺得哇，點解佢哋 dating 可以打得咁快嘅咧？啊，一次 dating 就可以帶佢上房啊，跟住打 K 輪啊，甚至 FC 啊，即係上床啦。咁其實係咪一定要推到咁快嘅咧 dating？其實玩咗 pick up 10年有多啦，我見到圈內嘅兄弟或者自己可以成功街搭以至上房嘅女仔咧，其實唔算話好多女仔可以即時就 day two 可以 closing 到，好多女仔比較慢熱啲，尤其是你街搭咧，你要睇翻當時嘅女仔佢係質地係咪比較乖啲定係曳啲。咁當然啦，有一部分女仔係比較中庸中性少少嘅，你可以透過用一啲技巧，學咗一啲 pick up 嘅 skill，你可以 day two 就 closing 到佢，但係就並唔係每一個女仔佢都可以做得到 day two closing 呢樣嘢。咁但係事實上係好多學 pick up 啊或者睇溝女片嘅一啲男性觀眾啦，佢睇到網上好多好犀利嘅視頻，會覺得每一個女仔只要你有技術都好，就可以 day two closing。但係事實就唔係，你可以幻想一個女仔呢，佢活咗咁多年人，18歲、20歲活咗20年人啦。其實一個人嘅價值觀係好 solid 嘅，你好難透過你一日或者2個鐘嘅 dating 去到改變對方嘅價值觀。呢一個係有啲不切實際。咁當然 pick up 有少少似係 NLP 一套催眠嘅心理系統嘅。你可以透過你講嘢啦、話術啦，同女仔嘅互動、身體接觸，令到對方同你嘅好感快啲提升。但係唔係話個個女仔都可以 day two closing 咯？你有冇咩睇法？即係我覺得其實你講嘅都啱啦，即係其實係主要睇女仔嗰個性格特質啦，係咪乖嘅類型啦，即係咪保守啦，定係開放啦？因為其實我發覺係即係包括我自己都係以前就覺得啊，其實dating 就應該係要咁快嘅，就應該係要 day one 就要去到拖手打 K 輪啊，跟住可以嘅話 FC 埋係嘛？但係玩耐咗之後，我發覺其實現實中又唔係我想象中咁樣咯，即係我發覺可能係嗰啲片令到我覺得就係咁快，就係可以去到咁快。咁身邊亦都有啲人都係會咁樣諗啦，可能因為睇咗嗰啲片，咁我覺得就係有啲點講呢，就有啲獨食咯呢樣嘢。因為點解佢好多教溝女嘅導師，尤其是大陸嗰啲啦，我真係唔想點樣講邊一個導師啦，但係好多都會拍一啲街搭片，以至可能即時街搭就即刻問咗個女仔上房。你可以諗下呢一個女仔係咪真係咁快有水溫呢？係咪條片假，或者佢嗰個導師可能用女演員都未定㗎？但係呢一啲人去做 coach，佢唔會將100% 嘅事實講俾你聽咯。又或者佢可能 approach 咗100個女性，入邊當中有10個得，或者5個得，係可以做到 day two closing 嘅。咁呢啲係另計，因為事實有一啲女仔個體質比較淫底啲，佢係可以做到。亦都有一啲你話落 club 啦，或者玩夜店啦，係更加多比例嘅女仔係可以 one night closing 嘅。但係如果你放眼翻街搭或者玩交友 app，或者係朋友之間識嘅一個異性啦，唔係個個做到嘅，大家要必須接受呢個現實。咁我可以講一講圈中以前有一啲兄弟嘅故事啦。咁有一個兄弟呢，佢就係睇咗好多國內嘅 PUA 嘅導師嘅 day two closing 嘅故仔。咁佢就用嗰啲身體接觸嘅方法落佢 dating 嘅對象度，但係結果嗰個女仔係好抗拒，因為玩 pick up 呢樣嘢唔係 stage A、B、C、D 就去到尾，即係我意思，你唔係身體接觸，掂完手就掂膊頭，掂完膊頭得就直接可以 kiss，唔係咁公式化嘅。一個女仔對你有興趣嘅指標呢，係可以憑感覺啦，憑佢對你嘅一啲微表情去判斷到啦。但係唔可以話你依書去，或者唔可以跟一個好系統嘅 formula 就1、2、3、4推到個女仔去上床。如果你有呢個諗法嘅時候呢，就證明其實你之前學嘅嘢係有啲托食。溝女更加似係一個人與人嘅溝通互動。
你係學點樣同個女仔快速建立吸引，同佢真正有一個溝通互動交流，而唔應該係咁目的性強話，我今日同佢 dating，第二次 dating，我就要同佢推到 kiss close。如果唔係，你好大機會同呢個女仔會炒粉，甚至乎個女仔會俾你一啲好惡嘅 dating 嘅目標啦。譬如嗰日你想 set 做同佢 kiss，但係個女仔嗰日心情唔好，可能同朋友啱啱鬧咗交，唔想發生呢啲咁身體接觸，你又做咗嘅話咧，咁係好大機會會炒粉。所以點樣去感情升溫啦，或者推身體接觸，更加應該係你睇水溫嘅能力。你當下點樣判斷水溫？你可能推到一啲輕力度嘅 kino 啦，身體接觸。如果個女仔個反應都係縮嘅，佢唔想做，你就唔應該推落去啦。有啲女仔係無疑係好抗拒身體接觸，亦都有啲女仔咧係好中意身體接觸嘅，的確有嘅。你要識得判斷咯，判斷佢係邊類人咯。我試過有一個女仔係街搭式，係真係可以 day one 就掹佢上自己屋企，甚至 FC 埋。咁點樣做到呢？咁首先嗰個女仔佢係出嚟玩開、蒲開、飲酒嘅 party girl 啦。咁但係唔代表佢係 party girl，佢就係隨便俾任何男仔都屌得嘅。我嗰隻街搭識完佢之後，就同佢喺旺角嗰邊傾咗好多心事。佢嗰陣食緊煙嘅，咁我就同佢傾煙嘅話題啦，傾到生活，傾到學校，傾到感情觀。咁傾到咁上下，大概20分鐘左右咧，我先至同佢轉場，轉去尖沙咀海旁繼續飲啤酒傾偈。喺一個寧靜啲嘅環境咧，我先至想身體接觸，因為 feel 到個女仔都入到狀態，入到 vibe。咁我先慢慢去到掂手或者 kiss。我都唔係話一嚟就街搭識嗰條女，靠話術就掹佢上房，都係要有一啲肢體接觸，要有一個過渡啦，要慢慢升溫啦。咁去到尖沙咀嘅時候，慢慢不斷升溫 escalate 上去嘅時候，先至慢慢去帶佢上。當時尖沙咀我自己租劏房嘅，咁我先至帶個女仔去我劏房喺屋企度飲杯嘢，先至去 closing 嘅。所以你要識判斷嗰個女仔係咩特質，佢有點嘅感情經歷。第三就係你有冇做得好你哋嘅互動啦，身體接觸都係要逐層推，冇話一本通書睇到老咯。正如你所講啦，溝女其實係要有呢個同女仔嘅互動啦，係要同女仔交流，而唔係話用咩話術啊，用啲咩技巧啊，去令到佢同你去發生關係，或者叫做產生吸引。因為我發覺其實係內地嘅 PUA 啦，咁我睇佢哋啲片好多時都係講啲 terms， 做啲 terms 出嚟，就係話啊呢個係咩咩咩技巧啊，用咗呢個技巧就可以令到佢中意你，同你上床。咁我覺得呢個咁嘅手法其實係好禿食嘅，因為係首先佢咁樣拍係會叫做製造你嘅焦慮啦，證明你覺得啊要學咁樣嘅技巧，要跟佢學，咁佢先會有呢個結果。咁其次我都試過係 dating 就係話亂撳呢個 Kino， 係啊，因為嗰陣時嘅我就係覺得啊應該要好快咁樣去推得快，要kiss 要上床，不斷咁樣去試，最尾我又冇理到個女仔嘅反應係點，冇睇到佢嗰啲signal 好細微嘅信號，咁最尾搞到佢咧返到屋企之後就冇再覆我。咁呢個都令到我了解到，其實 dating 係應該要慢慢炒起個氣氛，再去肢體接觸，跟住先再去進一步去打 K 輪上床，呢啲先係一個比較健康嘅一個過程。咁今集講約會啦，咁約會除咗你話感情升溫、肢體接觸，咁新手第一步會諗就係有冇一啲系統框架去制定自己嘅約會方案呢？譬如去邊度約會，或者約會要做啲咩？譬如好多
教溝女會教你第一步一定要約去 cafe 飲咖啡，或者去睇戲。我覺得唔完全對嘅，因為每一個女仔佢中意嘅興趣都唔同，你中意嘅嘢都唔同啦。可能你本身中意打保齡，你保齡好勁，你唔中意飲咖啡，咁你又晏帶個女仔去飲咖啡，咁其實唔應該 set 個框架俾自己咯。你應該問下自己，你中意啲咩？你擅長啲興趣係咩？你會唔會嘗試將你嘅故仔去透過呢個 dating location 呈現到俾對方去睇呢？又或者你同個女仔嘅互動喺個 test 度傾過，大家都中意睇個海，中意睇日落，咁你咪帶個女仔去第一次 dating，去一齊睇日落咯，或者一齊去一啲寧靜啲嘅海濱傾心事咯，都得㗎，唔一定拘泥於你哋去邊度 dating location。因為你永遠記得約會最緊要係咩啊？你同對方係男女主角，你哋一部電影嚟嘅。其實如果呢部電影好唔好睇呢？唔關喺邊度拍攝咯，即係幾億製作嘅電影都可以係爛片之王。咁如果你哋係一個小本製作嘅電影，可能淨係得100萬嘅投入，好少啦。對於電影嚟講，咁如果你拍得好，其實一樣係可能過億票房，好似黃 XX 先生嗰啲電影咁啦，咁一樣可以拍得好。睇下你點樣拍，你點樣同個女仔溝通互動呢？其實正如所講啦，dating 其實係即係你同女仔係主角嘛。咁我又覺得 dating 嘅話，其實係響邊度都唔重要，即係最重要係你展現到即係俾到啲咩 feel 佢，因為有啲就會係跟咗，又係跟大陸嗰啲，就係會話啊，應該要去邊度 dating 係嘛，甚至可能會有啲覺得啊，我應該要約佢去啲貴嘅餐廳去食啲好貴嘅嘢，咁可以令到佢中意你。咁其實唔係，因為正如我嗰陣時同女仔 dating 啦，咁我係可以同個女仔去葵廣掃街，咁都可以製造到嗰個叫做氣氛，可以同佢去互動，咁最尾都可以有結果嘅，所以都唔一定話要拘泥於邊度，最緊要大家都有 feel。講到約會，我哋 move on 去第二個領域啦。咁雖然我哋就話頭先有一啲指標去判斷個女仔可唔可以快速推到 closing，咁呢一個唔係重點，個重點真正係在於你哋個吸引力。你作為呢個男人嘅吸引力，個世界永遠係要讓對方走入去你嘅框架入邊。你點樣拉爆你作為男人嘅吸引力呢？呢個係大家要諗嘅事。大家可以從約會嘅衣着着手啦，約會你整靚啲自己個人 outfit，執好個髮型先至出街。你個談吐好少少啦，或者約會你俾對方嘅感覺，呢啲全部係你一個 presentation 嚟嘅。如果你嗰個表達、你嗰個故事、你嗰個互動越好嘅話，越容易喺對方心目中製造吸引。如果吸引越高，其實你一個約會你當中有一啲部分有 mistake 嘅時候，個女仔係會接受，同埋你更加容易將個水溫快速推得高少少。咁如果你有齊呢啲 step 啦，咁你話真係你個女仔想快啲 closing，可能 day 2 day 3就 closing 嘅，咁你成功率咪會大啲咯。咁另外，如果你真係想做快速 closing 一個 dating 嘅話，你轉場嗰度都要有地方去考量嘅，就係你可能推一啲 deep 啲嘅身體接觸啦，而揀啲寧靜啲嘅環境，揀一啲幽暗啲嘅環境，同埋凍啲嘅環境。好多人會講漏咗凍呢樣嘢，因為女仔呢其實對溫度係頗為敏感。舉例，你係夏天，如果出邊就算夜晚喺個海旁都係好熱㗎嘛，但係如果你個戲院入邊睇緊戲，又暗又凍，女仔會更加容易咧對你產生感覺。喺個心理學嚟講咧，係點解呢？就因為我哋人個瞳孔會喺黑暗嘅環境中放大咗之後咧，容易對對方產生感覺嘅機會會更加大增。咁如果你玩耐咗 pick up 啦，你亦都 dating 經驗咁上下嘅時候，
你會 sense 到唔同女仔佢中意嘅環境、中意嘅互動都唔同。咁你咪知道哦呢個女仔點樣打咯，你咪可以更加快速去推到一個女仔 closing。咁個結論就係俾個小結論大家就係咩呢？就係大家要學點樣學 pick up，就係識多啲女仔，同多啲唔同嘅女仔約會，建立互動。咁你會慢慢發現自己真正嘅吸引力喺邊一個位置度，甚至乎你嘅吸引會可能專打到落某一個類型嘅女仔度都未定。因為人嗰個吸引力係好得意嘅，even 你約會吸引力啦，你專吸某一啲女仔中意你係好得意嘅。咁如果一個男人吸到2至3對女仔中意嘅咧，都其實幾勁嘅呢個吸引力。我都係依家先知，原來凍嘅環境底下瞳孔會放大，亦都會令到女仔容易啲對我有感覺。呢個都係第一次知，依家先知啊。咁我覺得係啦，即係最緊要係實踐啦。因為其實我覺得溝女呢樣嘢咧係知易行難啊。因為上網其實你要理論大把啦，咁你求其打 PUA 溝女2隻字，一大堆片教你啦，不論大陸又好，台灣又好，甚至識英文嘅外國都大把。咁但係睇完啦，咁要點樣去做呢？係嘛？咁做嘅時候，咁難免會緊張，會感到挫敗。咁但係都冇辦法，因為呢樣嘢係必經嘅階段。咁正如好似我同阿冰水咁樣，咁其實玩咗咁耐，咁都一定係經歷咗大大小小嘅挫敗啦。譬如話可能由最簡單嘅 day game 啦，嚇 day game 搭訕失敗，俾人reject，咁再去到 testing 啲女唔覆你，再去到 dating，可以俾人黑面，翻到去啲女又唔理你，咁呢啲都係要面對嘅挫敗咯。就唔好諗住話一帆風順咁樣就可以溝到女食到女。我覺得呢樣嘢係係鍛鍊到一個人嘅意志力同埋堅持，最緊要堅持。咁可能有啲觀眾會話我哋今集講約會啦，咁但係可能我真係 A0，連女仔朋友都唔多，唔好講約到女仔啦。咁女仔都約唔到，我練乜鬼 dating 啊？咁你有冇啲咩諗法？咁可以由身邊嘅女仔入手先啦，即係唔係話要約到佢 dating，咁可以由淺入深，同女仔普通咁樣傾下偈先啦。咁因為 A0 即係代表住你同女仔係可能冇乜交流啦，即係冇乜互動嘅經驗啦。咁可以由身邊嘅女仔去嘗試下，喂，傾下啲話題啊，傾下去邊度啊之類嘅嘢。咁或者可以試下玩交友 app 啦。咁但係交友 app 都要對相嘅要求都頗高啦。咁所以最緊要係由普通嘅交流做起先咯。如果真係一個女仔都未約到出街，其實唔緊要嘅。你玩街搭啊，街搭你試下 weekend 去西九龍海濱，或者去中環大館呢附近呢啲位。其實黃昏或者夜晚時間呢，係好多女仔喺度睇日落啊、影相啊。咁你嘗試同佢哋搭話嘅話呢，好多女仔會停低同你傾偈嘅。咁呢個時候你已經練緊點樣同女仔互動。其實有啲似係一個即時約會嘅一個氣氛咯。咁你冇約會唔緊要㗎，你街搭都可以練即時約會啊嘛。咁你自然可以慢慢訓練你同女仔嘅互動啊、溝通基本嘅溝通技巧都有嘅。但係街搭嘅話，如果佢好緊張咁點算咧？即係驚唔敢，即係譬如見到個女仔，咁佢好驚我好驚佢俾佢鬧，啲人望住我，咁點做咧？點樣去緩解緊張咧？係啦，街搭其實都有一個學問喺度嘅。不過我哋今集講 dating，我哋可以下個 topic 再同大家分享啦。我哋俾今集有個總結先，今集嘅 dating。咁我哋都其實覺得約會唔一定話推到好快嘅，其實跟翻大家節奏，你一個點嘅人，
你同個女仔有點嘅互動，你都視乎翻女仔一個點嘅質素、點嘅類別嘅女仔去做判斷，判斷當時嘅水溫啦，判斷可唔可以咁快呢個女仔就推到上去。身體接觸啦，呢啲都係大家要考量同埋學會觀察嘅地方咯。好，咁就今次條片就到呢度啦。